我近排又想睇嘅電影有呢個不赦之罪、拼命三郎都想睇嘅，即係好難得。我覺得而家咧真係要撐下港產片，係我都 feel 到嗰種壓力。雖然我而家嘅生活都危危乎，係啊，每晚都係靠兩餸飯去救命，但係我都覺得港產片係需要支持啊！我中意同伯母睇啊，伯母你覺得點啊？幾好啊，嗬，係 OK 噶，我哋覺得係啊。阿 Peach 話不赦之罪睇咗2次，係咪啊？其實講真，如果俾我呢，即係我礙於我，因為我平時好少會二刷一套電影，但係如果唔係呢，其實俾我揀，我都想再睇多次嘅。其實溫馨提示，不赦之罪係導演首部即係導演嘅作品。我想講，我睇到 O 嘴，第一部拍到咁，可以拍到咁喎，我覺得好犀利啊！OK，咁就睇咗《不赦之罪》。其實我有朋友睇咗，佢叫我 OK 嘅，你可以去睇咁樣，係啊，咁我就睇咗啦。我想講呢套嘢呢，我睇完嘅感覺係，其實佢畫面好少嘅啫。我覺得佢啲剪接係有啲散嘅。中段位剪接有啲散，即係有啲好多突然間一個好短嘅 shot，不明所以，係啦，跟住就 cut 咗去轉落下一個 shot，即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同埋可能你睇完成套戲，你會覺得其實真正有效嘅 footage 其實好短嘅，咁然之後佢中間其實有啲 footage 佢會重用嘅。係啊，即係會用翻之前去用過嘅 footage 再重新咁樣去講一次嘅。呢啲好明顯有時可能都係 budget 嘅問題，或者係有時其實可能係導演特登嘅。我會睇完就係其實我睇嘅片段好少，但係佢可能有啲位重複 loop 咁樣，佢咁樣就用咗個半鐘。有個位唔夠喉嘅位呢，就係佢其實佢有好多位可以掄深少少，咁我就會覺得睇得再多啲。係啊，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係導演特登嘅，係啊，因為導演喺好多位上咧，佢都係特登淨係講咗面嗰陣，佢唔講入面嗰陣，用意係等我哋自己去諗啊。佢好多嘢其實佢係表面題，佢唔會講到明，我想你表達啲咩俾你聽，咁你就自己去諗。係啦，咁呢套戲咧，佢就好多場面咧。都係咁樣嘅，撩面嗰陣你自己諗佢入面係關於啲咩嘅，撩面嗰陣關於啲咩嘅，咁所以變咗呢，佢成套戲呢，就係一啲好片面，一層一層好陳述式嘅畫面咁樣展示出嚟。可惜個位就係譬如有去到中後段呢，有啲位係我想你講多少少嘅。係啊，因為我而家睇就係全部撩晒喺個面啦，撩咗好多嘢出嚟，但係你冇好一個明確嘅方向講，其實你想我觀眾睇到去邊一個位，或者係諗到去邊一個位咁樣咯。但係整體上咧，除咗呢樣嘢之外，我覺得係好睇嘅。其中一樣好睇就係 exactly 因為導演特登乜都唔講。然之後佢好多畫面上嘅嘢咧，係令我有好多想像空間。即係嗱個故事大綱就係好簡單嘅，就係講阿黃秋生蘇玉華，即係 George 係一個強姦犯，強姦咗黃秋生個女，而令到佢個女後尾係自殺死咗嘅。咁喺呢個情況下，跟住阿 George 佢坐完監出翻嚟，跟住竟然去咗黃秋生嗰間教會，而黃秋生本身係一個牧師嚟嘅。係啊，咁佢就話我要追求上帝嘅寬恕，你可唔可以幫我咁樣發展落去嘅一個故事嚟嘅？係啊，咁我覺得佢鋪到佢後段呢，佢就用一個好 iconic 某幾個情節，就去講咗佢哋嘅人物關係。而我覺得好成功嘅就係睇完成套戲，你係好撚記得噶，而你係好想翻出嗰啲橋段同情節嘅。係啊，即係好簡單，就係一句對白嘅啫。多謝你啊，我諗我可以原諒佢啦。哇，嗰下屌，即係睇到 Oh my God， 係啊，跟住同埋去到後尾又係有一個好經典嘅場面，就係話佢憑乜嘢話佢要原諒佢啊？哇，嗰下又 Oh my God， 哇頂！即係佢成功咁樣勾起到一個觀眾嘅情緒，呢個已經好撚犀利。
超級犀利。然之後佢去到嗱，呢啲位就好成功，佢就係用一個 shot 一句對白，咁就已經同你好似好傷咗入你個腦。因為你知好多，其實我譬如睇好多港產片或者睇好多其他戲呢，係有一個毛病嘅。個古仔寫到天花龍鳳，或者係寫啲人物關係，呢個唔中意嗰個，嗰個唔中意呢個，點樣都好。佢啲嘢就可能搞咗一大場大龍鳳，又抌嘢又鬧交，大家啲戲交足晒都好，但係你冇一個好 eye catching 嘅 moment，係令到你完咗走咗出去，你過咗幾個月後，你仲記得嗰啲 scenes。但係我覺得呢套戲佢係有嗰啲好深刻嘅 scenes，係啊，即係好簡單，譬如你好似 poster 咁，阿 George 佢孭住個十字架，然之後咁樣爬個山爬上去，哇！嗰啲先係好深刻嘅喎。我要求上帝嘅寬恕，我要贖罪，點點點咁樣講。咁而嗰個畫面，可能你喺 trailer 見到係一件咁嘅事，去到睇戲嘅時候，你發現原來係另外一件事嚟嘅。係啊，原來你去到睇真係正片嘅時候，其實佢係講緊黃秋生有一種怨恨喺度嘅。即係我自己都諗，因為佢冇明講嘅。其實我諗黃秋生係玩鳩佢呢。叫佢即係孭住個十字架上去，佢係真心係想阿 George 去即係被原諒啊，去贖罪啊，定係還是佢想趁呢個機會去懲罰佢呢？去講話我終於可以原諒佢啦，同埋最後佢憑乜嘢話佢可以原諒佢？嗱，呢兩個好 eye catching 嘅 moment 之後，佢後面再有第三樣嘢想 develop 落去，就係講。即係可能喺教會上或者喺呢個宗教上，關於你可唔可以了結一個生命嘅呢一個議題，即係好簡單講墮胎啊，或者係自殺呢個議題上，其實嗰個位呢，佢比我嘅想象空間好多嘅喎。嗱，好明顯呢一件事就係佢成個頭嗰兩樣嘢嘅後續故事啦。經過咗嗰壇嘢之後，黃秋生個女係大咗肚啦。教義上喺基督教上係唔接受你墮胎嘅，你去摧毀呢個生命嘅。咁其實佢呢一種嗰種 stubborn 會唔會都係間接害死佢個女嘅原因呢？佢冇提嘅，但係觀眾會諗咯。咁然之後你講嘅不能寬恕，其實你係不能寬恕阿 George 去做嘅嘢啊。咁當然都係不能寬恕噶啦，戇鳩噶嘛，係咪？定係你其實某程度上你都有少少不能寬恕自己呢？其實我個觀眾喺度諗，其實係咪你都有啲責任呢？因為經歷咗嗰件事，你個女仲生勾勾喺度嘅，但係好明顯你同佢講完呢句說話之後，佢就瓜咗咯。咁你又喺度諗，咦？壇嘢係搞乜嘅呢？我覺得佢諗畫面係好正嘅，呢個導演。係啊，即係我覺得有時電影有時需要就係你畫面有啦，你演員嘅演技有啦，劇本嘅功力要有。咁我覺得好難得嘅，即係不世之助，我純粹覺得係啲剪接有啲亂嘅。係啊，同埋有啲位係撩面唔撩心入去。即係佢就講咗我嗰套戲，你俾你做1個鐘9個字都得㗎。係啊，你俾多15分鐘去掄多少少，我覺得仲唔舒服嘅。但係佢1個鐘頭半小時呢，我覺得有少少到喉唔到肺添嘅。講真，劇情嗰個故事大綱入去睇，其實都幾有驚喜嘅。佢開頭就係特登好模糊咁去講，呢幾個人物好似係有啲交集，亦都有啲嘢發生，但係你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咁但係無奈嘅就係其實好多人入去睇之前已經知道晒啲故事大綱講乜嘅。係啊，即係佢個故事大綱一定係講話當阿黃秋生遇翻阿 George 呢個曾經強姦過佢個女嘅人嘅時候，佢要點樣面對佢啊嘛。咁所以好多人都知道呢個故事大綱入去睇嘅，但係套戲呢，佢就會其實頭嗰15分鐘都係你喺度摸索緊，其實佢哋啲關係係點嘅。係，如果所以我由零去睇呢，其實個感官上會再精彩啲嘅。係啊，咁而演員上其實你都冇得挑剔噶啦，我覺得你揾黃秋生揾蘇玉華喎，呢兩個唔使講，做得好好啦。阿 Chuck 問咁個女仔未結婚又可以懷孕，俾人強姦咗，咁我呢啲意外嘅嘢，OK，你因為呢啲嘅情況下，你無啦啦咁樣可能打一套。咁你係好明顯喺道德上，你係有呢個權利去選擇你要唔要呢一個細路啦，係啦。咁
但係喺戲入面，阿黃秋生作為一個牧師嘅身份，咁佢只能講話係神係有佢嘅安排，先會安排呢個細路出現嘅。係啊，咁講到尾就係唔支持佢落咗呢個細路。係啊，咁其實呢個好 struggle 嘅個位係你啱定錯呢？係啦，即係如果以我嘅角度嚟講，因為我唔係基督教徒呢，我一定係覺得啲黐撚線㗎，你已經係俾人強姦㗎咯。點樣都好，我唔會覺得係神嘅安排咯。我會覺得如果我真係信教嘅話，神嘅安排咪就係、我要遵從我自己嘅意願咯。發生咗啲咁不幸嘅嘢，我要繼續去面對。但係呢個 BB 我一定唔會要咯。咩啊？阿出話唔係，係後尾黃秋生嗰個女教友，嗰個教友係咪話俾人搞大咗肚嗰個？唔係，咪一樣嘅話題。係咁，你個個教友都好遵守規矩嘅，好明顯就係有啲婚前性行為嘅情況出現咗啦，係咪先？而家幾多咩時代啊？OK，你搞咗個教義講嘅嘢，係咪我真係要咁樣跟死呢？可以喺呢啲道德嘅情況下，我仲係要遵循教義，我要珍惜生命咁樣啊？即係我諗你睇翻，即係好似蘇玉華嗰個角色就係佢好明顯嘅，佢個女一死，佢就即刻唔信教啦。然之後其實佢呢啲位就屌鳩阿黃秋生啊！哇，你好撚偉大喎、吓、你咁都幫佢啊！哇，你真係聖人嚟嘅喎。咁因為其實正常人係一個普通人嚟噶嘛，即係你喺套戲入面都講，人其實係一個普通人嚟噶嘛。我哋唔係神啊嘛，我哋冇權去決定乜乜乜乜乜嘅嘢啊嘛。咁同樣地，我哋係人嚟噶嘛，我哋係正常有喜怒哀樂噶嘛。當受到一啲咁不公嘅嘢，我係可以選擇我唔寬恕嗰個人噶嘛，係咪先？黃秋生呢一種，我由細到大都係俾呢個信仰浸大嘅，咁我係信先做咗牧師噶嘛，大佬。我好堅守一樣嘢，就係佢所有嘢神都自有呢個安排嘅。係啊，咁其實佢壓抑緊自己噶嘛。係啊，我係就係啊，一定係咁，一定係咁，一定有安排嘅，一定有安排嘅。佢深信係有嘅。去到後尾佢都講佢頂唔順啦。佢嗰個衝突太勁啦，內心嘅衝突就係、屌我嘅憤怒係依然存在嘅。喺入面黃秋生個角色係，你憑乜嘢可以決定到人哋去選唔選擇做呢樣嘢？即係佢一開波佢同個女講話，我唔得，唔俾，唔接受，係咪？佢好強硬噶嘛。佢都要經歷過呢一啲嘢，去到後段，後尾另外一個女教友佢又係咁樣有咗啦，跟住佢就會講，佢就會保留嚟講話係唔接受嘅，但係你嘅抉擇係屬於你嘅。佢好明顯係經歷咗之前嘅嘢，佢先會出現到佢後面嗰一句嘅，即係佢因為佢自己都有個掙扎啊嘛，就係冇錯，教義係唔俾嘅。但係佢自己都發現佢自己都做唔到啊嘛。原來人係真係會做唔到嘅。當你經歷呢啲嘢，你聖經係咁寫，但係到我要做，我做唔撚到啊。所以你問我意見嘅時候，我都咁同你講咯。嗱，教義就係唔俾咁嘅，不過你點做你嘅決定啦。咁樣係啊，佢自己都有啲轉變啦。咁同埋去到後尾就係佢自己都壓抑唔到咯。離題離到千萬丈遠。頭先講 Joss， 我之前睇佢《那言盛夏》呢，佢嗰陣時啲演技，我覺得有啲冇咁吸引咯。係啊，而我覺得佢今次係做得好咗嘅。好咗係咩？佢真係做到嗰種戇鳩仔嗰個 feel，係營造到嗰種嘅，即係你說服到我，佢唔係扮咯，佢係真心鉗同揩個咯。呢條友唯一呢，我覺得。真係有啲難說服，就係我 George 係偏靚仔嘅，真係唔好意思講句，偏靚仔呢，做個茄撚係少咗說服力嘅。雖然佢好似話佢已經好用心去整醜咗自己，但係佢本身個底太靚啦，有啲困難。即係佢嗰種呢，佢係做到嗰種，譬如佢套戲，佢臨尾問佢幾多歲，20歲。係啊，即係佢去做犯事嗰時17歲，佢即係講到嗰種17歲就係佢諗嘢有啲怪嘅，佢冇好強調講佢諗嘢點樣怪，
但係你會睇哦，佢係俾人蝦嘅，係啊，even 個女主角其實都係呃緊佢嘅，糟質緊佢嘅，某啲位應該有啲 twisted mind 嘅情況，你可以話可能因為校園欺凌令到佢變咗 twisted mind，或者係可能調轉佢本身有一啲不討喜嘅特質，令到人哋即係成為咗呢個被欺凌嘅對象 whatever。呢啲情況下，咁其實都慢慢就係組成咗佢一個奇怪，有一啲咁嘅奇怪嘅想法，就係、譬如我去到後段，佢覺得個女仔係好靚嘅，所以而你又咁對我嘅時候，我就覺得我因為我好想要你，既然係咁，我就直接搶咗你咯咁樣。咁你會覺得喂，呢條友 shock 嘅喎，變態嘅喎，咁都做得出？你睇佢個人物塑造，其實又好似 justify 到喎。即係嗰刻我就好想要咯，好想要咯，係啊。咁去到後尾，其實佢做嘢卡到佢唔知道，佢覺得佢做嘅嘢好大件事喎。即係出到嚟，我仲繼續同佢傾偈喎，娛樂喎，因為佢真心相信我係真心噶嘛。係啊，我唔係做啲嘢報復定係乜嘢啊，純粹我真心好中意你噶。係啊，點解你咁玩我啊？不過我都原諒你啦，咁樣即係嗰種呢。情上佢真係鋪到呢，係佢要咁鉗佢先會鋪到條線咁樣落去嘅。即係一個正常人，你知道嗱，你犯咗老強係啦，咁然之後當你知道，喂，你去緊嗰間教會嘅牧師嗰條友就係你老強咗嗰個人嘅老豆嘅時候，你正常人有咩感覺啊？我 peace 啦，係咪啊？我着草啦，你仲會黐撚線咁留喺度，然之後話我可唔可以求上帝嘅寬恕？係啊，如果你正常咁睇，你會覺得唔 make sense 嘅。但係佢就係鋪到 George 就係呢條鉗咯，佢真係戇鳩嘅咯。係啊，而佢真係做到嗰種，我好細個，我唔知嘅喎。係啊，我覺得中意我咪咩佢咯。係啊，我而家好內疚啊，點算啊？我唔知會咁樣噶。係啊，跟住然之後後尾咁就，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哇，佢真係正正就係因為咁先會造就到後面嘅劇情。秋生係知道佢個女嘅真實為人先開始失控。我嘅解讀唔係咯，我其實幾中意，其實佢冇明講，即係佢想我哋點睇嘅。佢好多嘢就係鋪個表面，你自己你覺得點睇就點睇咯。嗱，我嘅睇法就唔係嘅。因為你如果講真，如果你去咁樣聽完呢個故事之後，佢個女係啊係仆街啊，但係我去呢啲位，佢覺得其實佢可以 justify 噶嘛，其實即係佢呢個行為唔能夠 justify 到佢因為咁樣而要被老強噶嘛，其實，所以咪話阿 George 係強係鉗咯，同埋我覺得你唔好講俾佢聽啊，屌你老味，即係不過唔咁樣冇戲睇嘅，係啊。但係我覺得佢勁就係勁在佢可以真係說服到我，就係有條咁嘅 cam 咯。因為你其實呢個位說服唔到佢係 cam 呢條故事線你覺得係北噶，或者係為鋪而鋪嘅。但係佢真係說服到佢就係咁 cam，所以佢就肯留喺度。而阿秋生就係好多框架框住咗佢，令到佢唔拋佢走，係啦。咁而人間清醒就係蘇玉華。係啊，咁所以佢喺中間咪做晒 moderator 咯，就係同你講，喂，你黐撚線嘅，你點嘅喎，係啊，咁然之後佢對我 George 係你癲嘅喎，我唔冇可能原諒你嘅喎，即係嗰啲係啦，咁你一定係要有個正常嘅指標喺中間做翻個對比，你先會映襯到秋生嘅嗰種極端，George 嘅另外一種極端，咁樣嘅三角關係先好睇啊嘛，係啊。姨姨話：如果係老豆自己揾到個女嘅黑暗嘅一面，會唔會癲啲？唔係，我覺得揾都唔關事嘅。係啊，我自己嘅解讀係咯，唔關事嘅。係啊，即係個女嘅黑暗嗰一面，係佢有種掙扎，就係點解佢個女係會咁？但係同時間佢會再諗落去，就係 even 係咁，咁你係老強咗我個女，你憑乜嘢？你覺得咁樣係可以即係咁樣叫為原諒到我個女啊？係即係佢覺得唔 justify 呢一個行為咯。
好似我幾中意個 ending 嘅，因為個 ending 又係諗到好多嘢嘅，我自己覺得。嗱，我係咁睇先啊，我係咁睇啊。個 ending 咧，阿秋生咪揸 Uber 嘅，揸 Uber。嗱，嗰個位咧，其實就暗示咗佢揸到 Uber 啦嘛。咁應該係隔咗一段時間之後，佢開始佢唔係淨係做牧師，去做其他嘢啦。OK，所以呢個 ending 係過咗一段時間嘅，喺受洗咗之後係過一段時間嘅。好，咁而家 George 咧，佢又搭 Uber 喎，即係搭中啊秋生個 Uber 喎。而喺佢諗下你 Uber 呢樣嘢，你係要有一定嘅錢啦、閒情啦，係啊情況下即係會搭噶嘛，你唔會無啦啦搭噶嘛。依家唔係巴士，唔係小巴啊嘛。即係話其實又係隔咗一段時間，阿 George 開始有佢，即係佢應該在自己揾咗一份工，有自己嘅收入，有其他嘅嘢做，咁佢就最後會搭依架 Uber 啦。咁你就會睇到呢件佢就尾個 ending 其實係應該過一段時間後先發生嘅。咁佢哋兩個見到咯，兩個見到，望到對方，然之後唔講嘢。係啊，然之後就揸架 Uber 咁樣過，係啦。咁我去到最後就係講拜拜，咁我就走咗啦。係啦，咁你中間搞到啲咩咧？係啊，即係但係佢嗱，因為最後其實佢有講拜拜嘅，你又要諗下佢有講拜拜，佢唔係當唔識，即係你正常如果當唔識嘅話，就我一句說話都唔講啦，係咪先？佢有講拜拜，係啊，咁係咩意思咧？係啊，咁樣就完咗咯，好盞鬼喎呢個 ending。阿速話覺得秋生一方面係知道真相，另一方面係原諒唔到自己間接害死咗個女，之後惱羞成怒。呢個都通，呢個都通，呢個都通，係啦。因為我有個位都諗緊嘅，其實我覺得秋生佢後半段有啲掙扎，就係佢 feel 到其實係自己有份害死個女嘅，係啊，但係佢可唔可以完全接受，或者佢承唔承認咧？咁樣係啊，但係你就會知道佢最後嗰個怒火，其實佢發嗰個觸發位就係佢講咗嗰句我可以原諒你個女咯。佢其中一個觸發點就係你憑乜嘢原諒我個女，佢先會有受洗嗰下嗰下啊嘛。OK，佢嗰種嗱，即係阿卓問蘇玉華嗰度完仲好，我有啲唔認同嘅。嗰個係其中一個好嘅 ending，但係我覺得佢開頭係就係由秋生同阿 George 開，結尾又用翻秋生同阿 George 係非常好嘅，我覺得呢個位係啦。同埋佢鋪到就係蘇玉華同阿 George 嗰段，佢就係話我可能呢世都唔會原諒你。佢咁樣鋪完之後，再鋪最後就係秋生同阿 George Uber 嗰度，其實佢咪就係講話佢咪帶住嗰個context 落去咯，就係其實秋生都永遠原諒唔到阿 George 噶，係啊。咁然之後咁你嘅唔原諒係點樣表達出嚟？就係佢唔會話好似攞住斧頭係咁斬你，唔會嘅，純粹就係我再見到你，我唔知講乜，你都唔知同你做啲乜嘢咯。個尾感覺阿 George 認為秋生行為情有可原，係咪啊？我覺得阿 George 臨尾其實佢明咯，佢本身唔明嘅，我覺得佢鉗噶嘛。佢黐佢戇鳩噶嘛，但係阿蘇玉華同佢傾完之後呢，我覺得佢明咗，就係佢想獲得佢哋嘅寬恕呢樣嘢，其實係唔可能嘅，係啊，佢可能明咗呢樣嘢咯，係啊，佢 keep 住，我諗佢 keep 住都係有信教噶啦，佢要靠耶穌基督去幫佢去解決佢而家即係個心嗰個情況嘅，係啊。咁但係去到最後就係佢見到秋生，佢知道我得啦。我之前好努力要想去尋求你嘅寬恕，但係經歷咗咁多嘢，我已經知道係
你根本其實你呢世都冇可能寬恕到我，而我唔會強求咯。係啊，但係佢之前佢話佢原諒咗佢個女嗰樣嘢係真噶嘛，係咪？咁所以佢後尾佢咪有嗰句拜拜咯。係啊，嗰句係冇仇恨之心啊嘛。佢嗰句說話係就係好友善咁樣，就係最後我當係曾經你都幫過我，然之後我哋好耐嘅重逢，而我知道因為你唔會原諒我嘅關係，所以你喺呢一程車入面，你係唔會再同我講任何嘢。我哋係一個陌路人嘅身份，咁佢呢個係理解，所以佢接受呢個沉默。但係我最後都係會都曾經係認識過一個人嘅，用一個好禮貌嘅身份同你講拜拜咯。即係我係咁解讀咯，我覺得幾正喎呢個位。係啊，秋生成日話人係冇資格寬恕另外一個人，咁冇資格寬恕同選擇去唔寬恕，我覺得係兩回事嚟嘅。係啊，佢個 ending 冇 BBQ，全部返教會，但係和解已經好唔錯。如果係咁套嘢就一啲都唔好睇嘅啦，我話俾你聽。係啊，就係咁啦。OK，屌你老味。阿聰文唔覺得秋生後面黑化之後演得好 over，係咩？我又唔係好識分喎，佢做戲不嬲都係咁噶啦。係啊，撩得深會俾啲組織圍剿，家下咁都俾人鬧。男就咁講，俾人鬧嗰啲係咪都鬧嘅啦？